我係 Doctor King 啊。滲水不外乎3樣嘢啫，一係就排水，一係就內水，剩翻就長身，係得3樣嘢啫。佢冇其他嘢㗎啦。不過我唯一可以講嘅就係尤其內水咧，有機會係樓下樓上樓上，有機會好低嘅機會，都有機會咧係隔一層落嚟，係啦。呢個機會率咧間唔中有。譬如如果我用百分比嘅話咧，正常咧90%咧就咁樓上落嚟樓下。仲有1成咧係可能隔1層甚至隔2層，至於極端啲樓下上咧係可能1個百分點。如果你哋已經試咗污水話冇問題啦，但係呢個其實我有疑問嘅，因為我唔知佢點樣試。如果係試污水咧，其實2個板斧咧，簡單嚟講，一個咧就係用一個叫閉路電視嘅檢測，即係話我哋放一隻camera 落去所有嘅排污管道。但係咧，因為室內咧好多時咧個污水咧其實咧都唔容易轉到彎嘅，所以咧有時咧就需要喺某啲位拆開嚟照嘅。咁呢個係第一種做法。第2種做法咧就係試色水。咁我估你哋今次係試咗色水。咁試色水咧其實本身係有效嘅。假設你係塞住咗所有去水，然後先至嚟倒呢個色水，同試水嘅大同小異嘅做法。即係話去水，譬如樓上樓下，你要塞住咗佢。咁要塞住咗佢咧，一係就喺你所有嘅出水口塞晒佢啦。咁然後咧就開洗手盆，然後喺洗手盆揾人帶佢上去放呢個色水。第2個做法咧，包括馬桶啊。咁第2個做法咧就係話喺樓下邊度見到喉嘅地方咧，然後咧就將佢塞住咗佢，然後喺樓上喺其他單位度。咁可以喺地台去水啦、馬桶啦、洗手盆啦。係啦。佢滲水辦就冇話塞啲乜嘢㗎。所以我估咧我頭先講過少少懷疑點解啦。佢可能咧就係倒過啲色水啦。咁但係佢因為冇做塞嘅動作咧，譬如個爛嘅地方，我叫12點位啦，即係上邊啦。咁其實你啲水喺下邊嚟㗎嘛，咁你咪流唔到落嚟樓下咯。內水、去水同埋外牆，咁我哋就逐個去嘗試解答。OK， 好。我想再補充少少咧，咁我哋浴室嘅地天花就冇滴水，呢個最薄弱，因為啱啱拆開條喉發現佢鑿開咗，呢個係最薄弱嘅地方啦。但係浴室嘅天花冇滴水得嚟90幾嘅濕度。其實你望都望到有水咧，就90幾100嘅濕度計已經冇乜意義㗎啦，因為你已經知道有即係如果用濕度計最好嘅功能係點樣咧？就係不斷去揾呢啲點啦。咁呢啲點咧就係話邊度乾啲，邊度濕啲，咁我哋集中喺嗰度做嘢咁解啫。咁但係如果你已經有滴，處理最濕嗰個地方。係啦，你已經有滴水，你100%你係必然㗎啦，就唔使估嘅。係啦，我哋叫做陰啦，即係濕即係濕咗之後有一層嘢出嚟咧，嗰啲叫陰咧。其實嗰啲就未必100%，但係見到水其實理論上就100%嚟㗎。係啦，冇分別嘅。係啦，好嘛。